好似冇乜風嘅，唔通太多塵塞住咗？浴室寶可以點清潔？清潔窗口式浴室寶前，記得留意畫面提到嘅注意事項。首先，為免觸電，我哋先關閉浴室寶嘅電源全極開關，用毛巾輕輕擦乾淨浴室寶嘅表面，然後我哋輕輕力將過濾網組合從面板組合嘅斜上方抽出，用吸塵機將過濾網上面嘅灰塵同污垢吸乾淨。噔噔，睇下而家係咪乾淨咗好多呢？跟住我哋用螺絲批拆開面蓋睇睇，裏邊都好多塵喎。簡單用吸塵機同工具清理面板同埋可拆除嘅配件。搞掂之後，我哋就重新將過濾網放返原位。完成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唔使叫師傅嚟整都做到，記得定期清潔一下啦。Panasonic